呢度唔係邊度，而係被譽為全亞洲最佳貴賓室嘅玉行堂入邊嘅廁所，連個廁所都咁 high class， 咁究竟玉行堂有幾把炮呢？大家唔使緊張，等我屙埋篤尿再同大家講。好多人問我 Martin 點樣先可以似嗰啲入商務艙嘅人？我可以答大家係冇得似嘅。其實我同普通人唔同，我比一般人多一樣嘢，唔係染色體，而係氣場，一種由內散發出嚟社會賢達嘅氣場。你哋覺唔覺我行步路都有陣風啊？想感受下做社會賢達，就要嚟到65號閘口隔籬，一落電梯就係玉行堂啦。玉行堂除咗被譽為亞洲最佳，同時亦都係國泰航空喺全球佔地最廣嘅貴賓室，可以同時招待500個旅客。佢入邊分為6大區域，依次序分別係常味坊、悠然吧、風味坊、茗茶坊、淋浴間同埋恬靜間。其實另外一邊都仲有個廁所區，不過我費事入去應人哋條巨龍啦。但係我哋唔講巨龍，我哋講翻常味坊先。常味坊常嘅係咩味？唔係巨龍嘅味，係西餐嘅滋味。不過嗰啲牛扒魚子醬就冇啦，芝士火腿都總有嘅。除咗係咁，都仲有啲長通粉啊、雞扒咁，同埋一啲西式蛋糕。但係你哋千祈唔可以嫌 cheap，入嚟係食個環境嘅啫。我就叫咗幾嚿雞嚟食，只可以話不過不失，唔係太鞋，算係咁啦。至於入邊食飯嘅地方就非常闊落，真係每喐張凳都怕整到人啊！除咗餐台，另外都有個工作台俾人做嘢，果然係社會賢達嘅地方，個個都每秒鐘幾百萬上落啊！常味坊隔籬就係悠然吧，果然飲酒嘅地方就多人啲。入到嚟我都唔執輸，要咗杯 Cafe Delight 嚟飲，甜甜地又有少少酸，就好似曖昧嘅感覺。跟住行過一格就係風味坊，亦都係玉行堂入邊第2熱門嘅地方。咁邊度最熱門？俾少少時間你哋估下。風味坊呢度主要係食中菜嘅，呢度嘅款式就夠晒多。呢度除咗有蒸魚同蒸包，最出名嘅就係燒味同埋雲吞麵。行咗幾步路都開始餓地，我就叫咗個燒肉飯同埋燒賣嚟食。個燒賣就不過不失，我就嫌佢唔係好夠熱，有少少硬。至於個燒肉就唔太肥，個皮又夠脆。不過你哋唔使驚個飯太細，唔使驚係任嗌噶，唔夠可以再嗌噶。但係我就冇嗌啦，因為我仲想試下佢個雲吞麵。認真，個雲吞麵真係幾出色，啲麵同雲吞真係夠爽滑彈牙。講咗咁耐嘢食，都有啲口渴，係時候要飲嘢啦。嗰啲咩可樂、雪碧、橙汁、蘋果汁呢啲基本嘢唔使問就一定有噶啦。連我哋社會賢達嘅最愛咖啡都有好多選擇，但係最值得一讚嘅就係呢杯港式凍奶茶，真係拍得住出邊嘅茶餐廳啊！若然大家對呢啲廢水冇興趣，都可以去茗茶坊嗰度嘆下茶，同頭先嗰啲汽水、咖啡一樣，呢度都有好多款茶俾大家揀。但係老實講，飲茶我就完全唔在行，就算佢俾杯普洱我都分唔出佢係咪烏龍。所以飲茶呢家嘢就留翻俾大家研究啦。其實飲完茶都走得噶啦，但係為咗整個淋浴間俾大家睇，我沖多一次涼，沖到茶皮都抵啊！好，我而家就開估，全場最熱門嘅就係呢個淋浴間。點解？因為呢度多人到，我拎完籌都仲要等半個鐘先有得沖涼。所以大家預早少少去排隊拎籌啦。講真，入到去我係有少少失望，我仲以為可以成大棚男人一齊棍對棍，但原來只係獨立浴室，得我自己個鳩流流咁沖。不過唔緊要，起碼入邊個佈置都夠靚，同埋好多個人用品，好似牙刷、棉花棒都會提供埋。沖完個靚涼，真係成身舒服晒啊！其實淋浴間隔籬都仲有個恬靜間，係專俾人躺平瞓覺嘅，不過我就唔入去啦，唔係怕嘈親人，而係夠鐘上機啦。我今次呢程機嘅機型係空中巴士 A350，商務艙個格局係121，咁即係咩？即係真 J 咯。雖然係真 J，可以俾我躺平，但係坦白講，個位就有少少窄，我操多幾寸應該都搞唔掂啊。我講緊我大髀啫，再講下啲設施配件，電視嘅熒幕比一般經濟艙嘅大。
你唔睇都可以拍翻埋佢。至於個 armrest 就梗係私家噶啦，就唔使怕下下俾人批爭啦。閱讀燈、座位嘅遙控同埋叉電位呢啲全部都唔使同人 share， 唔使怕下下插錯窿啊！拖鞋你唔着都拎翻屋企噶。除咗係咁，個位隔籬仲有個細細地嘅儲物櫃，放咗啲水同埋過夜包，連過夜包都分男裝女裝，國泰真係唔話得啊！但係點解我有2個過夜包？因為我買咗2個位，一個用嚟坐，另一個用嚟擺袋，係咪夠晒黐線呢？講完啲黐線嘢，而家就講大家最關心嘅嘢食。坐得 business 就梗係唔會好似經濟艙咁，淨係得幾款菜式俾你揀。嚟到 business class， 好多古靈精怪嘅嘢食都有，好似就係咖喱椰菜湯同埋龍蝦湯飯。唔單止係咁，連都爹利會館同米芝蓮嘅 Louis 都可以食到啊！但係我出名反社會人格，我就叫咗另外一頁嘅滑雞煲仔飯。雖然話係飛機餐，但都估唔到啲雞有幾滑，飯焦又夠脆。大家有機會就不妨試下啦。除咗 dinner， 另外一樣大家最關心嘅就係 wine list。不過我就冇嗌嚟飲啦，我唔係驚嘔到一地都係，而係覺得佢哋度數太低。我有名你叫千杯濕碎，茅台、福卡，我都覺得好似飲緊水啊！所以我都係嗌翻國泰嘅 signature Cafe Delight， 唔使用腦嘛。大家想用腦都可以研究下 drink list 上面有咩好飲，不過都係汽水咖啡，我就嫌普通得滯啦。食完個煲仔飯都未落格，又夠鐘食早餐啊！其實國泰都貼心，大家如果唔想俾人嗌醒嘅話，就可以填定呢張早餐嘅餐單，掛喺個位度。到夠鐘嗰陣，空中服務員就會拎早餐過嚟噶啦。夜晚食咗個港式煲仔飯，今次我就食個西式早餐，俾大家對比一下。同樣係腸仔炒蛋，經濟艙嗰份就顯得細份啲，同埋個擺盤都冇咁靚啊。但係又認真講，商務艙嗰份早餐嘅薯仔、腸仔同煙肉，我自己就覺得普普通通，反而係個炒蛋幾好食，我都忍唔住成個拍晒啊！食完個生果盤都差唔多夠鐘落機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落機之前我瞌翻陣，大家早唞，落機見。講咗咁耐，我都冇講去邊個國家，就俾大家估下。呢個國家可以話係我哋社畜嘅救星，冇咗佢，我哋而家仲可能每日返緊10幾個鐘頭工。唔單止係咁，佢仲發明咗飛機黑盒同埋逃生滑梯，好多現代嘅發明都係出自呢個國家手筆。咁呢個走在潮流尖端嘅地方，究竟係邊度？下集開估。